就係以前意大利嗰啲畫家大師點樣掃描，佢哋咧好多時候都用一個中間色調嘅紙，嗱大家見到，然後咧白色嘅位咧佢加啲白粉上去。大家好，歡迎做馬生。今日想講嘅係古代特徵最有效掃描方法。好，我屋企有本咧好舊嘅掃描書，就係以前意大利嗰啲畫家大師點樣掃描。佢哋咧好多時候都用一個中間色調嘅紙，嗱大家見到，然後咧白色嘅位咧佢加啲白粉上去，深色嘅就落少少深色，唔理佢係粉彩啊、木顏色啊或者係乜嘢咧，都係用呢個方法呈現。其實呢個係非常有效嘅畫掃描方法。好，我攞呢一張咧做一個示範。首先咧，我哋有啲粉彩筆啦，有一個白色啦、中間色同埋深色嘅。咁 depends on 咧你嗰張紙係咩色。然後咧，我哋多數咧你可以3支都用晒。如果冇粉彩筆嘅話咧，你哋就可以用冇顏色筆都可以咁做。不過粉彩就舒服啲，容易啲做咁樣。或者係油粉彩都得嘅，不過油粉彩就擦唔到啦。好，咁我而家要係加速版嘅示範，容易啲同大家講。嗱，首先咧，你用一支深色過你嗰張底紙嘅筆起稿，咁樣咧就係畫翻啲比例啊、大細嘅啫。咁呢個方法咧，好有效地可以出到光嘅效果。我即係話捕捉到你前面畫嘅嘢嘅神髓。For sketch 咧非常有效果，好畫。佢就你都可以做精細嘅，不過我 recommend 咧就多數我嚟做快捉嘢咧，一瞬間即逝嗰啲咧特別開心。你見我咧落完個比例之後咧，大致上就得㗎啦。然後咧就即刻咧攞嗰支白色筆咧去做光嘅位置。咁記住咧，佢嗰個principle 嗰個 core 嘅法則咧有一個要記住嘅啫。任何光過你嗰張紙嘅顏色咧，你就俾光；任何深過你嗰張紙嘅顏色就俾深色；任何同你張紙顏色差唔多嘅咧，你唔使落嘅。咁呢個就係會做到唔使密質質同埋好紋嘅方法。然後第二個重要啲嘅話咧，嗱你見我而家落緊一啲深色嘅位置係咪啊？咁粉彩筆有做好啦。唔使排得好靚，就係你一下揾手指推咗佢就會散咗呢個顏色啦。咁仲有一個重點要留意咧，就係話我頭先講過啦，你有支白色筆做光，一支深色筆做暗噶嘛。咁樣咧，你基本上咧都係做光先，同埋做光嗰個力度係強啲。暗色咧你落少少就得噶啦，多數我都會落眼見到70%就得噶啦。用光去走嗰個造型。當然你可以咧傳統用翻咧白紙，然後用2B 去做啦。但係有一個唔好處就係話，如果好短時間，然後你想做光位出嚟嘅話咧，你又要做多啲手續啦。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做快嘅 sketch 咧，好好用嘅。嗱，大家見我咧，如果你想修正嘅時候咧，記住咧就要用呢個掃描擦膠，因為粉彩咧就係黏就會快好多。如果你用木顏色嘅時候咧，咁你可以用專用嘅木顏色嘅擦膠啦，但係佢冇咁容易擦得完全乾淨，所以個效果會係你又會辛苦咯。但係亦都有個唔好處嘅，如果用呢個粉彩筆，佢係其實係支粉彩嚟嘅，咁佢出邊咧就包咗一個木條，會容易啲做。咁你會話我如果用普通粉彩得唔得？其實係得，不過咧就難控制。咁新手嚟計，我覺得用呢一個好好用。但係再 remind 翻有一個 point，你就係因為支筆咧佢好脆，一跌咧就斷唔跌得啦。第二就係話嗰個尖咧，你用刀仔刨咧，嗰個好快就用到骨嘅，所以你慢慢要 feel 下究竟你嗰支筆嘅尖位喺邊。呢個咁有趣嘅灰紙雙色掃描班咧，我係會搞一個 Google Meet 嘅網上課程嘅，咁會有實時嘅示範，同埋大家可以問我問題嘅。咁嗰個詳情同埋報名咧，就喺 description 嗰度見到，同埋呢條片後邊咧就會有詳細嘅講解嘅。咁就希望喺我嘅網上班度見到大家。大家好，歡迎屯門畫室。今日想講嘅係 Google Meet 繪畫工作坊灰紙掃描啊！好，太耐冇教灰紙掃描啦。OK，我哋又開翻
灰紙掃描班。今次嘅主題係動物，咁我哋睇一睇嗰個日期、上課時間先。基本上佢係一個圓柱體啦，咁就呢度有嚿肌肉，咁你最主要你做咗呢個暗先，呢個位暗咗佢先。咁你見我翻嚟覆去排線啦、推啦，係嘛？腰咧，佢即係大隻佬咧，佢呢度有一嚿肌肉，然後咧 pat pat 嗰度有一嚿，咁注意就係光暗光暗。好，我都唔記得幾耐冇再教翻灰紙掃描呢個最傳統歐洲嘅畫掃描方法啦。我諗可能有成年啦，咁就遵眾要求，我又再次教翻啦。今次嘅主題呢，我哋就係用動物做主題啊，希望有少少唔同嘅新意俾有學過嘅朋友。咁我又係會由零開始教嘅，所以其實唔使擔心。係唔需要有任何掃描底子嘅。如果之前上我班呢，就會容易啲上手，但係我會當大家新手咁樣去教嘅。咁我哋有6堂嘅課程，又係一如以往啦，2堂1張畫，咁所以前後有3張畫我哋會完成嘅。好，我哋第一章嚟到呢，我就係啱啱我去咗英國倫敦睇畫啦，我就睇到好多張達文西嘅手稿，其中包括埋呢一張就係貓咪嘅掃描。咁我哋嘅灰紙掃描呢，我講少少俾大家睇下係點樣畫啦。基本上係用一個啡色或者係中間灰色嘅底子，然後呢，我哋會係光嘅地方會加啲白筆，然後深色嘅地方會加啲深色嘅筆，咁可以係粉彩啊、木顏色啊都冇乜所謂嘅，甚至乎係落嗰個白色嘅 poster colour， 黑色咧落 ink pen 都冇所謂。我教個原理俾大家睇下嘅啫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初頭第一堂咧就會有一啲係 sketchy 啲嘅畫法啦。咁有好多貓啊，佢有啲將啲貓拉長咗就變條龍咁啊，好有趣嘅。咁2堂我哋完成一張咧，咁每堂我哋係個半鐘頭。我大多數咧係頭1個鐘咧係會示範，後半個鐘咧會有名畫欣賞。咁但係呢啲好彈性嘅，我睇到時情況或者同同學溝通，大家係想睇多啲示範啊，定係講名畫，咁我會再調節。好，我哋嚟咗頭2堂嘅熱身，跟住咧我哋畫 detail 少少。就係有一隻係獅子啊，咁就係 Dua 嘅，咁就係 detail 少少嘅。咁大家就算喺呢張畫咧見唔到白粉筆咧，我都會教你落嘅，所以唔使擔心。呢個係一個稿嚟嘅啫，咁係一個清楚嘅掃描啦。咁頭2張都係文藝復興時期嘅畫，所以啲筆觸都好清楚。咁有一個正面同埋一個側面咁。獅子啊、貓啊都係咁上下嘅，咁同埋有啲毛髮嘅處理點樣去排線啦，咁我會慢慢係講解説明。好，最後咧我哋打大佬啦，咁我攞張油畫做 example，咁大家唔擔心我係一個稿嚟嘅啫，咁係隻拎身嘅白色馬，咁下邊有隻狗仔嘅，咁我多數係用隻馬做主體嘅，咁亦都係會係起稿啊。講翻個比例啦，咁每一堂都係會講呢樣嘢噶啦，然後就係講大家如果畫個 object 係咁光嘅時候應該點樣做呢？咁會講多少少白色嘅筆係點樣用啦。好，以上就係3堂嘅內容啦，咁就歡迎大家有底同冇底嘅朋友都可以嚟學掃描，非常簡單。咁我哋就係有啲掃描紙咧，可以供應寄俾大家。不過你要上堂前早少少我諗預1個禮拜啦，鬆少少時間，我哋會寄翻俾你啦。咁嗰啲筆咧，我哋都可以有供應嘅。咁你喺嗰個填表嗰度就會見到有啲選擇㗎啦。如果自己大家有黑筆白筆，即係話有啲粉彩或者係木顏色啦，木顏色係會好少少嘅，可能今次有啲細緻啲。咁就都唔使幫襯我嘅，你可以自己有都得嘅。有隨便有咩問題都可以 WhatsApp 問我哋，好嗎？好，係咁，希望喺我嘅 Google Meet
素描班裏邊見到大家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to channel。逢星期二6晚有新片，星期四9點半到10點鐘直播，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 畫在點點點點.com。拜拜。